乾卦第一爻嘅爻辭係潛龍勿用，潛嘅意思好明白，就係話喺人生嘅第一個階段，人嘅能力仲係好有限，需要先潛藏。但係勿用係咩意思呢？係話唔好表現你嘅才能，定係話唔好使用你嘅才能呢？一個人潛係要做好充分準備，而唔係攤喺度，乾脆就唔表現。有能力嘅人先需要潛，冇能力嘅人根本冇嘢好潛。第一階段潛龍勿用，呢個勿字唔係不嘅意思，唔係話潛龍嘅階段就唔好用。勿用唔係不用，非禮勿視，你要唔要睇？非禮勿言，你要唔要講？勿同不係唔一樣嘅，勿其實含有要嘅意思，勿用就係企喺唔用嘅立場嚟用，咁大家先至知中國人有意見都會先講我冇意見。如果你話你冇意見，人哋就唔再問你，咁就表示即使你講，人哋都唔會聽，咁你仲有講嘅必要咩？好多時候上司問下屬有冇意見，下屬多數會話冇，上司話有就講啦，你仲話冇，上司再堅持要你講，咁你就要講啦。第三次都唔講，要等到幾時先講呢？點解中國人一定要推拖拉？好多人唔係好了解，推拖拉係推俾最合理嘅人，而唔係將時間推走，亦唔係將責任推走。責任係絕對推唔甩嘅，推卸責任只會浪費時間。真正識得推拖，係推嚟推去，推俾最合適嘅人。開會嘅時候，第一個發言嘅人成日都係冇人聽佢講乜。我成日有機會同啲公司嘅老總接觸，有一次我坐喺一位總經理嘅隔離，旁聽佢哋開會。會議一開始，總經理話：我哋大家都好忙，抽時間開會，大家有話就要講，唔使客氣。然後有人就舉手，第一個開始發言，但係總經理就一直同我傾偈。我唔好意思同總經理話：老總，你叫人哋講嘢，人哋講嘅時候你又唔聽，一直同我傾偈，咁唔係幾好。佢話：點唔好？有乜唔好？我話你知，佢講嘅嘢冇一句係可以聽嘅。呢種人講話，我再注意聽，咁我咪鼓勵人做衰人咩？我同你傾偈冇其他意思，就係暗示佢唔好再講，我要令佢難堪。但係佢連呢個都唔明白，所以通常開會嘅時候，我哋會先聽人哋講，聽嚟聽去，佢嘅意見仲不如我嘅，咁我就要講啦。呢個時候都唔講，似樣咩？如果聽嚟聽去，佢嘅意見好過我嘅，我就諗，好彩我冇講。如果我講咗，就貽笑大方啦。呢個係幾有利嘅事，點解一定要爭先呢？我哋而家都話要爭先，實際上係誤解咗老子嘅意思。老子話：後其生而身先，愛其身而身存。你慢慢去體會，老子係要爭先嘅。道家都好積極，但係佢係企喺唔爭先嘅立場嚟爭先。潛嘅意思就係企喺唔要嘅立場嚟要，先至唔會亂要。企喺冇意見嘅立場嚟發表意見，先至唔會亂講話。以後當你講嘢嘅時候，下面有人喺度嘰嘰咕咕，你就知佢唔想聽。既然佢都唔想聽，你仲講乜？嗰啲純粹係浪費時間。你要第一個講都得，但係唔好舉手。你先睇下人哋，成個圈睇過去，有人望住你，你就請佢先講。
佢一定會話唔使，而且仲會請你先講，你再請其他人先講，全部人都唔肯，你再企起身講，就冇人會妒忌你，因為你已經讓咗咁多人，呢個時候就應該當仁不讓。如果你一個人都唔讓，就自己企起身講，咁就表示你完全係目中無人。邊個會想聽你講乜呢？